你唔好着得越嚟越 MK 得唔得啊？我唔想同你講嘢。唔係應該睇我工作做啲乜嘢嘅咩？唔係睇我點樣打扮噶嘛。光年，等陣先。靈光工作室嘅 followers 有45個，好勁啊！咩都未 po 已經有45個 followers。我係明嘅，有機會啲人會覺得我唔似一個項目主任，似一個好普通嘅青年。我覺得有陣時呢啲係消磨人意志嘅嘢。我翻工係做緊啲乜嘢？我個腦係攞嚟度橋，我個腦係攞嚟寫文，但係我而家可能做嘢咧，真係諗好多嘢。哇！等我一陣。創意就係一個腦入邊嘅意念，你要創作咗佢出嚟，先至有機會會創造到一啲嘅改變。咁我覺得呢個角色咧，我已經完成咗呢個使命啦。